Hi， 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女人唔可以懶》啊！咁我哋今日咧講嘅，其實我遲咗少少出片，我早幾日喺個 group 度話咧係過兩日出片，但係而家都過咗好多日啦，咁我而家先出。咁唔緊要啦，咁我哋今日咧要講乜嘢咧？大家咧應該咧都聽過咧呢個早 C 晚 A 嘅呢個講法啦，就朝頭早用維他命 C， 夜晚黑咧就用 A 醇咁樣咧嚟修護個皮膚嘅。咁咧我早排咧就上去呢個台灣未來美嘅網站官網嗰度咧就買咗呢兩支嘢，佢一 set 嘅。咁你當然可以分開嚟買嘅。咁一支咧就係呢個超級相思美白淡斑精華啦，咁呢個咧就超級 A 醇升級精華，咁係有 1.5% A 醇嘅呢個進階版嘅。咁咧首先我塊面好乾，我要講得快少少，因為而家係夜晚啦，我啱啱沖完啦，咁所以咧呢支維他命 C 咧就試唔到俾大家睇啦，就唯有就係用就咁講啦。咁佢呢個咧呢個維他命 C 嘅精華咧，佢可以即係一如大家知道，維他命 C 就可以改善呢個暗沉啦、斑點啦、泛紅同埋老化嘅。咁佢呢個係 pH 4.6弱酸性，就聲稱係敏感肌膚都可以用嘅。咁佢有2% 嘅維他命 C 加積雪草啦，咁可以拋光角質、代謝瑕疵啦。咁有 BHA 水楊酸都係2%，可以促使皮膚新陳代謝正常化，同埋有呢個 alpha 紅果素2%美白透亮，同埋大分子玻尿酸可以形成呢個鎖水膜嘅。咁佢呢個係真空封存嘅，大家見到咧，我要剔擰過嚟，跟住想可以擠出嚟啦。我可以俾大家睇睇嗰個質感係點啦。大家都見到唔係好立嘅，係透明狀咧，就少少 gel 就偏水狀啦。咁其實呢個咧維他命 C 咧，嗱我專登咧係為咗呢 set 嘢咧，我係問過醫生嘅。咁維他命 C 咧正常嚟講咧，我以前用咧就係覺得咧好立嘅，所以我冇一樣維他命 C 嘅產品我可以恆常使用嘅。咁唯獨係呢一支 OK 嘅，我朝頭早用咗佢之後，再搽翻呢個日霜咧。一定要搽防曬啦，因為維他命 C 佢本身係對光好敏感嘅物質啦，咁所以一定要搽防曬。咁我專登嚟問個醫生，搽完維他命 C 係咪真係一定要搽防曬咧？醫生就俾咗個好特別嘅答覆我，佢就話：你搽唔搽維他命 C， 你出街都係要搽防曬㗎啦。咁佢講得冇錯㗎，我又覺得我無言以對。咁好，結果係無論你搽唔搽維他命 C， 出街都係要搽防曬，因為咧紫外光咧係皮膚嘅天敵，係會令皮膚快啲老化嘅。咁好啦，唔好講咁多啦，我哋就講埋呢支超級 A 醇精華升級版 1.5%。咁我覺得咧，佢真係勁嘅，因為咧我初用，因為佢建議咧初用嘅時候咧係3日用一次，因為佢個頂嗰度專登就寫咗啲 warning 喺度嘅，3日用一次，跟住咧就2日用一次咁樣，都唔建議話日日用嘅。咁點解我覺得佢咁勁咧？就係因為我初頭嗰2日咧用咗呢個配搭之後咧，哇不得了！洗面嘅時候完全係覺得好 pom 啊，好滑啊，同埋大家睇下我而家係啱啱沖完涼，乜嘢都未搽，係乜嘢都未搽嘅。大家睇下，我覺得啲皮膚咧真係光滑咗嘅，好咗好多。縱使係3筒都仲喺度，大家可以見到，依稀仲見到嘅。咁我覺得佢好勁嘅。咁點解咧？因為我初頭嗰2日用咧，咁我避開個眼咧，因為佢其實咧都係有啲刺激性嘅。咁記住咧，你做完去角質啊，磨砂之類就唔好用啦，因為皮膚薄咗。同埋咧，你啱啱如果打完 laser 啊，即係做過嗰啲光療程，總之要有修復期嗰啲咧，修復期期間咧係唔可以用嘅。點解我真係感受到佢嘅刺激感咧？就因為咧，我初嗰2日用咧，咁我搽啦，我避開個眼位啦，因為好驚眼個皮膚薄啊嘛，萬一咧敏感就好大鑊啦。因為有好多人咧。就搽咗 A 醇，會對 A 醇敏感嘅，搽咗之後咧會泛紅啦。咁我會有少少紅，但係退得好快嘅，會泛紅啦、敏感啦同埋甩皮嘅。咁佢有一支咧，呢支 1.5 升級版啊，咁有一支0.5嘅。咁如果大家想挑戰一下，又驚太勁嘅話咧，大家可以試下支0.5% 版。
咁講翻啦，咁我初頭嗰2日咧，咁啊搽啦，我專登避開眼同埋頸噶啦。跟住問題就出現啦，我搽完之後咧，用同一隻手搽翻我嘅日霜、晚霜或者精華之類啦。咁你隻手我又唔會專登去洗噶嘛，少不免咧都掂到呢啲位置嘅，同埋掂到頸嘅。咁因為佢呢隻 Asian 咧，佢係會唔係呢隻 Asian 咧？基本上所有 Asian 都會令到皮膚乾嘅。咁用咗之後就特別乾啦。咁呢啲位咧，平時都容易乾嘅位咧，哇！開頭嗰2日揦住痛，即係又唔係話好嚴重嘅，即係好似你皮膚好乾嘅時候咧，如果你搽啲保濕，譬如玫瑰啊、精華嗰啲，就會突然間覺得好揦咧，就係嗰種感覺啦。我搽完之後咧，唔搽其他嘢冇問題嘅喎。如果一搽個精華，甚至敷個 mask 落去咧，哇！一保濕好揦，咁但係頂得住嘅。但係條頸就唔得啦，到而家都用咗成個幾禮拜，唔小心掂到條頸，我條頸會好痕，咁又未至於話紅啊甩皮嗰啲，但係會好痕咁樣咯。咁所以我都覺得佢真係有啲料到嘅。咁講翻呢支嘢啦，咁我要戴翻眼鏡先啦，因為咧年紀大啦，老花啦。咁講翻呢支 Asian 啦，咁佢係個功效咧就係可以減皺緊緻，咁同埋收毛孔去粉刺嘅。跟住佢有3.6雙重勝肽，咁可以恢復緊緻彈性。呢個我真係好感受到嘅。同埋佢有積雪草，可以舒緩個皮膚不適。咁呢個我未試到，因為搽落去基本上就有啲刺激性，我唔知舒唔舒緩到。大家有冇留意到咧？我用完呢個之後咧，除咗皮膚光滑咗咧，嗰個法令紋咧淺咗好多，呢個係真嘅。咁好啦，咁大致上咧講完呢2支嘢嘅功效啦，咁同埋用完之後要注意嘅時候，用完之後真係要搽翻好多保濕，因為我用完之後，譬如我夜晚黑而家沖完涼啦，咁我抹完塊面乾淨晒，我而家係乜嘢都冇，係一滴嘢都冇嘅，水嚟嘅，水抹沖完涼抹乾啲水咁樣嘅狀態啦。咁你搽完呢個精華之後，記住要搽翻好多保濕嘅精華。我甚至咧敷多咗幾次呢個 overnight mask 嘅。有時咧沖完涼之後咧，咁我會點咧？用完佢之後，咁當然一定要用爽膚水先打好個底啦。咁咧用完佢之後，有時我會再用自己其他精華啦。如果否則唔係咧，我就會用 Chanel 呢個上次都介紹過嘅呢個，佢叫咩名咧？我都唔係好記得咗啦。總之係 Chanel 一條好靚嘅 line 嘅精華油。我頭先明明揭到嘅，點解而家唔見咗嘅咧？係啦，全效再生修復精華油。咁咧用咗之後咧就會冇咁乾啦。咁有時咧我亦都係會用，其實我係好多時用完咗精華油之後咧，我會再用呢一 set Exosen 嘅123，大家都唔陌生，我講過好多次嘅咯。當翻day cream 或者 night cream 咁樣用啦。咁咧甚至乎咧有時咧真係乾得滯啦，咁用完個 night cream 之後，臨瞓之前咧都仲係唔係好得嘅咧，會用翻呢個早前入手冇耐嘅 Medic Therapy 嘅粉光液零彈性乳霜。哇！呢個都真係好得用咗之後，咁下次如果有機會咧，我哋可以開一個新嘅 post 嚟介紹一下。咁咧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咧，我今次咧用呢個臭水嚟打底。臭水咧係我早幾日先入嘅啫，而家咧用咗咧都唔夠2次啊。咁臭水咧其實遲啲可能咧用完一輪之後咧都會再開 post 講嘅。咁佢點解叫臭水？因為真係好臭，你會聞到佢有陣好似你洗衫好耐都唔乾嘅啲噏味咁樣嘅。咁咧佢主要咧係可以做一個修復嘅效果啦。咁所以咧好啱咧配合呢個 Asian 嚟用嘅。咁大家記住我頭先講嘅係 Asian 唔係 A 酸。A 酸咧就仲更加刺激嘅，真係好多人都會甩皮嘅。咁我就
到而家都唔夠膽挑戰，因為 A 酸嗰啲好多時都係暗瘡皮膚好犀利嗰啲咧，醫生咧就會開呢個 A 酸啊。咁冇事冇幹咧就唔好挑戰啦。雖然我皮粗肉韌，咁咧我哋用呢個爽膚水啦，咁就抹咗塊面咧。其實咧臭水咧除咗抹之外咧，可以拍上面嘅。不過咧，因為我整咗眼睫毛啊，所以咧就唔可以太粗暴地對待對眼啦，暫時。咁好啦，抹咗。感覺咧都良好嘅，除咗陣味真係難聞少少啦。咁我依然咧都係之後咧會用翻我嘅最愛施玉雪嘅胎盤素精華，呢個真係回購再回購。咁近排都每次就算減價，個價錢都係會加少少咁樣。咁我用呢個打底啦，就以免即係太刺激啦。條頸其實我而家仲有啲痕嘅。所以就盡量希望唔好掂到條頸。我覺得我啲皮膚就好似靚咗好多喎。近啲。啲毛孔其實係收細咗好多嘅。咁好啦，跟住咧就嚟呢個重點啦，俾大家睇下嗱，要佢一樣啦，係真空處理嘅。咁俾大家睇下嗱，手係唔怕㗎。咁咧呢個咧 A 醇咧擠出嚟咧係同個維他命 C 唔同嘅，佢係有啲 cream 狀啦。我搽嘅時候其實都比較小心㗎。咁呢啲位咧容易有暗粒嗰啲咧，我係會重點啦，同埋呢啲額頭咧有啲細紋嘅位置咧係會搽耐少少咁樣嘅。咁咧。醫生咧就同我講咧，搽完 A 醇咧或者維他命 C 之後咧，就由佢吸收1至2分鐘到啦。因為咧，如果你跟住即刻搽精華或者cream 之類咧，佢就話會 blend 開咗，即係令到嗰個維他命 C 或者 A 醇咧就撈埋咗一撇咧，就冇咁吸得到啊，即係會稀釋咗啊。簡單啲嚟講，咁其實咧呢個都好吸收嘅。呢近期咧真係推薦好物，其實而家已經吸收晒啦，冇嘢啦。咁跟住咧，我就會抹乾淨啲手指先，因為再嚟咧，我就會搽眼。咁通常咧，其實咧，我頭先唔記得咗嘅啫，因為通常咧，我喺搽呢 A 醇之前咧就會搽眼，咁就希望咧佢咧。就保護咗對眼先有一陣嘢，就算唔小心咧揩到對眼咧，都唔會出現太大嘅問題。咁當然，如果你哋用嘅時候真係覺得好乸好唔妥嘅時候咧，就快啲洗咗佢啦，同埋問醫生嘅意見啦。咁呢個 A 醇同維他命 C 咧，我上去未來美個官網買咧，咁就大概200幾蚊一支啦。咁我個人覺得就唔算太貴嘅。Given 佢真係好有效，我覺得。好啦，咁搽完呢個眼咧，咁我就會推一推呢個全效再生嘅精華油啦。呢個唔使太多，少少就得㗎啦。都係放翻修護翻。大家見到其實咧，我塊面紅紅地啦嘛。尤其是呢位置，咁用完呢個精華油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用我哋嘅 Exosun 123啦。咁通常咧搽完之後咧，而家上早啦，到我瞓覺仲有幾個鐘頭嘅時間啦。咁如果夜晚黑瞓覺之前真係覺得好骨會㗎，因為真係好乾嘅，搽完 A 醇之後。咁加上咧，今日突然間天氣乾咗好多啦，有紅色火災危險警告啦。咁朝早，咁咧通常如果夜晚臨瞓之前咧，真係已經覺得好乾嘅話咧，咁我就會搽翻一個補水嘅 night mask 咁樣敷住嚟瞓覺啦。
咁用咗呢個 Asion 之後，其實咧我平時咧隔日啦，最多3日啦就敷一次 mask 嘅。咁但係而家咧基本上咧就因為太乾啦，我每一日咧都會敷一次咯。好啦，咁就完成成個步驟啦。大家見到其實啲皮膚係靚咗好多嘅，因為唔止我話，其實我啲親朋好友都有覺得我皮膚好咗嘅。咁但係佢哋可能只係以為我出去做多咗 treatment 啦。咁我係勤力咗㗎，的確。無論喺塊面同喺隻手度，我而家會敷 hand mask 嘅。咁雖然咧呢啲位咧唔知點解咧都仲好多色素沉澱咯。咁但係基本上咧隻手咧係白咗嘅，雖然都有啲青筋寶鹽。咁好啦，今日所介紹嘅咧就係呢隻，當然。其實除咗呢個未來美之外咧，你早 C 晚 A 咧可以自己配搭嘅。朝早搽維他命 C 啦，夜晚黑 Asion 咧就嘅產品咧，其實好多牌子都有嘅，咁就小心選擇一下啦。咁我有買過另外一支喺某網店度買嘅，咁佢就聲稱佢有5%，呢個1.5啊5，我覺得會好誇張啦。但係搽落去嘅感覺咧，反而咧呢個咧係會勁啲嘅咁樣咯。咁都係嗰樣啦，我用得好嘅，大家未必用得好。咁大家選擇護膚品嘅時候咧，就要小心選擇。一有咩唔妥嘅時候咧，記住徵詢醫生嘅意見啦，同埋就唔好夾硬嚟啦，即係。用得到當然好啦，咁最緊要其實係用得好咯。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差唔多啦，好多謝大家收睇《女人唔可以懶》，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